Hello，大家好，好耐冇出短片同大家講下關於診西嘅診事啦嚇。嗱，診西呢，每日都有好多診事，一攞一攞多到呢講都講唔晒。嗱，不過我係咁以抽幾件佢最近嘅診事同大家分享下啦。蠔豉炆番茄，嗱，冇錯啦，就係蠔豉炆番茄，聽過未啊？我就聽都未聽過啦嚇，咁大個仔活咗咁多年人都未聽過有蠔豉炆番茄呢味餸啊，係咪餸嚟㗎？都唔知係咪啊。總言之呢，蠔豉我就聽過，番茄我就聽過，但係兩樣嘢呢加埋一齊嚟煮呢，就聞所未聞啦啊！唔好話煮添啊，仲要炆添喎嚇，即係個烹調方法呢好特別。嗱，咁特別嘅嘢係出自何人嘅口中呢？唔使問啦，梗係阿陳西啦。我哋而家講緊陳西嘅陳事啊嘛，係嘛？嗱，佢喺直播嘅時候呢，有網友就問佢：喂，你食咗飯未啊？咁好簡單問一句啫，你答食咗或者未食咁啊係啦。佢又懶特別咁又話：我今日呢食咗蠔豉炆番茄啊！嗱，此言一出，大家就議論紛紛啦。好多網友都討論緊。喂，到底你哋有冇食過蠔豉炆番茄啊？嗱，因為有啲人呢就唔係好識得烹調噶嘛，就唔知呢兩樣嘢撈唔撈得埋，咁呢就不恥下問啦，大家喺度討論下啦。咁但係有一啲呢好識得烹調嘅網友呢，就斷言咁講冇可能會咁煮嘅嚇，都唔夾嘅，都唔啱科嘅係嘛？嗱，發菜炆蠔豉發財好市啊嘛，新年必食嘅菜式嚟㗎啦嚇。咁有陣時會加啲冬菇落一齊炆，亦都有。嗱，但係我就真係咧聽都未聽過有人咧用蠔豉嚟炆番茄嘅。嗱，咁我亦都喺我自己直播嘅時候做一個民意調查啦，發覺有95%嘅網友咧都話係未聽過呢味餸啊，唔好講話未食過啦，聽都未聽過。嗱，咁一啲都唔出奇，我都預咗一定有好多人咧話未聽過嘅。但係奇嘅奇在都有5%嘅人呢投票話係聽過，甚至乎食過添。嗱，可能係一啲隱世美食，我哋呢啲咁嘅平民百姓冇機會食過呢，我哋孤陋寡聞未聽過唔出奇啊！嗱，因為而家有5%嘅人都話聽過，或者甚至乎食過添。嗱，咁我就好好奇啦，到底呢5%嘅網友喺邊度食過呢一味蠔豉炆番茄呢？亦都冇人留言話俾我聽喎，可能佢哋係唔方便講出嚟啊，因為呢，佢哋覺得嗰個地方唔見得光啊嘛，話俾人聽喺嗰度食過，咪俾人知道我上過邊個單位係嘛，上過25樓係嘛，食過邊個親手煮嗰啲嘢呢？因為呢味嘢隨時係阿陳西嗰啲家鄉餸嚟噶嘛。嗱，如果你話呢味蠔豉炆番茄係陳西嘅家鄉餸，或者係佢自創出嚟嘅菜式呢，一啲都唔出奇，因為陳西素來煮啲嘢呢都係古靈精怪噶啦嚇，暗黑料理、地獄料理。嗱，以前佢仲係同阿鹹圈一齊，即係大家未抹面之前呢，做直播，咪好中意晒佢嗰啲廚藝嘅。餐餐食飯呢都影住自己有啲乜嘢餸擺滿台噶嘛。不過呢，你會見到有啲嘢係食得，有啲就唔食得嘅。嗱，食得嗰啲就係現成嘅製品啦，即係你喺超市都買到嗰啲啦，例如啲屋仔奶啦，啲鮮奶都唔明啊，點解會食飯會有啲鮮奶喺度啦？仲有就係Oreo 餅啦，另外有啲生果，例如香蕉榴蓮提子嗰啲啦。嗱，咁呢啲就全部都食得嘅，咁唔食得嗰啲係咩呢？嗱，你唔好同我講話我知嗰個蟹殼啊嘛嚇，嗰個長期擺喺度裝飾嗰個蟹殼唔食得噶嘛，唔係講嗰啲啊，我係講緊嗰啲咁嘅地獄料理，即係阿陳西煮出嚟嗰啲餸呢。哇，全部都黑掹掹咁樣嗰啲湯又墨汁咁樣另外嗰啲餸唔知用咩方法烹調出嚟啦，好似啲彈塗魚嗰啲呢，哇，睇見都想嘔係嘛？嗰啲全部都唔食得㗎。嗱，正所謂色香味俱全啊嘛嚇，佢就樣樣都冇色水就已經係淤淤黑黑好肉酸啦。另外呢，香味我哋聞唔到，隔住個 mon 但係呢，喺鏡頭裏邊嗰個鹹圈呢，就話咗俾我哋聽呢係好臭啊，因為佢連掂都唔想掂，聞都唔想聞啊。咁味道咯更加係啦。阿鹹圈從來都未試過起塊夾落個口嗰度㗎嚇，淨係話哎呀好飽啊老婆仔你慢慢食啊咁樣從來都未試過喺鏡頭面前食嗰啲陳西整出嚟嘅嘢。嗱，咁諗翻轉頭，點解佢要咁刻意
講話食呢個蠔豉炆番茄呢，都係有原因嘅，因為最近呢，佢猛喺度吹緊自己會重操故業啊嘛，即係做老舉，唔係嗰啲而家佢肯做都冇生意，冇人幫襯啦，佢係想做啊賣海味，以前佢咪喺欣田街市賣過海味嘅。嗱，咁蠔豉咪就係海味嘅其中一樣咯嚇，佢肯定入咗好多貨㗎。咁為咗要谷銷量嘅話，咁咪講話啊蠔豉炆番茄好食啊，係嘛？因為啲人咧買得蠔豉就會問㗎啦嘛，喂點煮啊，老闆娘係嘛？咁佢就話：哎呀蠔豉炆番茄啦係嘛？求其啦，蠔豉炆香蕉啊、炆蘋果啊、炆橙都得啦。亂咁噏啫嘛，食嗰個係你又唔係佢係嘛？話知屙到你九彩啊，都係你嘅事啫。打破常規。嗱，冇錯啦，佢話打破常規喎，有咩解救呢？因為咧佢話呢排咧好努力去揾嘢做，但係揾親呢都冇人請佢，咁冇計啦，唯有被逼創業啦，因為揾唔到嘢做，所以就被逼創業喎。佢話馬雲都係咁噶，我哋咧要打破常規，唔可以咧死咕咕咁，既然冇人請啦，咪自己做老闆咯。嗱，被逼創業我又係冇聽過㗎，因為通常創業嘅人呢，就一定係有晒計劃㗎嘛，有資金有計劃，有好多經驗累積咗先至會創業㗎嘛，貿然咁創業呢，唔係話唔得，你係嗰啲富二代富三代係嘛，即係錢多，唔知點樣使，又唔想打工，咁咪創業咯。咁但係你諗下陳西係咪呢啲人先？梗係唔係啦，個人又蠢，又冇錢。佢何來有創業嘅資金呢？但係佢就話呢，佢會創業係因為揾唔到工做，咁冇辦法啦咁就唯有創業啦。咁但係錢從何來呢？佢話可以借錢創業喎。佢雖然冇錢咋但係借錢創業。哇！如果係咁嘅話，冇窮人啦個個揾唔到工做都去借錢創業，邊個借俾佢啊？但係你唔好理啦佢咁講你就咁聽啦。通常呢，佢財來自有方啊嘛，佢成日都話係咪？財來自有方啦，好似好大條水喉喺後邊射住佢咁，話要錢就有錢噶啦。但係好笑嘅地方就係佢講話打破常規啊嘛。當然係取笑佢唔知講乜啦打破常規就聽過啫，常規就真係未聽過啦。咁你知啦，呢個社會最緊要就係講規矩㗎嘛，有規有矩係嘛？咁在於佢嚟講，梗係有規有矩啦。佢而家話打破常規，咁啊即係冇規冇矩啦。咁如果真係冇規冇矩嘅話呢，對於佢嚟講就大大不利啦。點解呢？因為佢呢係做老舉㗎嘛，有規就有矩，冇規就冇矩，咁佢邊有得撈啊？仲話打破常規添，都白痴嘅。早七晚雞。係啦，最多人談論嘅呢就係呢一句説話啦，早七晚雞。咁出處係點樣嚟嘅呢？佢就係話而家要創業啊嘛咁創業就好艱難好辛苦噶啦，咁到時呢，就早七晚雞啊。正所謂力不到不為財啊嘛，做老闆都如是噶，唔好話諗住做老闆，交俾啲靚做咪得咯到時呢，請啲下屬翻嚟搞，咁我淨係他條條坐喺度等收錢。佢就唔係佢自己話呢，我冇請人噶，自己一腳踢噶，一個人搞晒啦。既然係咁嘅話，咁啊更加要瞓身去做啦。以前呢，我哋第一任特首阿董伯伯就係咁啦講自己咧返工做特首好辛苦，投放好長嘅時間每一日就早七晚11即係朝頭早7點開工，直至到晚上嘅11點鐘先收工。哇！一日做成16個鐘頭喎做屎人咩？咁大年紀點頂啊？咁佢就係已經講到好辛苦啦，早七晚11 7-11。咁而家咧，阿陳西仲犀利冇話早七晚11。早七晚11都有個時間啦起碼都仲有8個鐘頭瞓覺啊！而家佢話俾你聽呢，佢係早七晚雞即係冇話俾你聽幾時收工朝頭早依然係7點鐘開工但係夜晚收咗工之後仲要做雞。佢淨係講早七晚雞啫，就冇講幾點鐘收工，幾點鐘開始做雞唔知。總言之就晚上啦見唔到日頭呢，就開始做雞，可能夜晚11點收工之後先再做雞都未定㗎咁咪做到好晏係㗎。如果唔係點賺錢啊？至於講到做雞呢，
咁就好可圈可點啦。佢所講嘅做雞係咩嚟先？係咪嗰啲唔見得光嘅嘢啊？嗰啲行業啊係嘛？嗱，咁我覺得又未必係嘛，因為咁公開咁講嘅話，咁就真係好大膽噶咯喎，冇人會夠膽咁公開講話自己做雞噶嘛。我懷疑佢應該係咧講烹調嗰啲雞整食物都未定啊。因為咧，好似人哋 KFC 咧家鄉雞咧賣個廣告都係咁講噶嘛，We do chicken right 係嘛？我們做雞是對的。哇，咁大膽咁講出嚟，咁啊肯定係食嗰啲雞啦。嗱，所以我哋唔應該歧視佢，唔應該因為佢以前做過老舉就懷疑佢而家做雞係嘛？重操故業唔關事嘅嚇，即係就算佢而家肯出嚟做，都冇人幫襯啊！呢樣嘢係事實啊嘛，係咪？嗱，我覺得佢咁刻意講話自己咧，將來做生意就會早七晚雞咧，都係博同情嘅啫。希望大家覺得佢有所改變啊嘛。可能為咗去嚟緊嗰單官司鋪路都未定。咁至於佢最終搞唔搞得成呢？大家都未知啦。我哋都係走着瞧啦。正所謂十劃都未有一撇，佢得個噏字啫嘛。佢而家只不過係周圍去揾鋪想租租唔租得成又唔知。好啦，到租得成啦，搞生意啦，做唔做得住呢？又未知喎。因為咧好多人都估佢都係衰收尾㗎啦，可能幾日貨仔就玩完啦。大家之所以咁估呢，不無道理嘅，因為大家都好清楚阿陳西係一個咩人啊嘛，咩料子咩命水係嘛，命運嘅嘢唔係咁容易可以改變㗎。我淨係估計到，無論佢做乜都好啦，打工又好，做生意又好，搞乜都好啦，最嬲尾都係衰收尾㗎啦。唔知你認唔認同呢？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呢又到此為止啦，下次再見啦，拜拜。